手咪不舒服啊，帶他去看醫生。喺度。佢就前晚開始發覺佢匿埋唔肯食嘢，餵佢又唔肯食。佢個眼長期都係咁樣眼濕濕㗎，嗰隻眼滴下眼水就好啲咁樣啊。好之前睇過都係唔得。又係你呢度睇過。有冇打刺啊？俾佢呢隻眼冇事喎，就呢隻眼係咁。唔食嘢，睇下先。口仲咁多。佢唔肯食㗎嘛，咁搖頭。肥到周圍係。先生。唔使嘅，唔使嘅，唔使嘅，唔使嘅。肺炎應該冇見佢咳過。往消化嗰邊。係啊，佢應該係消化唔好啊。睇下先。因為你睇下佢度開排添嘅，可能啦。唔得。唔得，你睇下，你睇，翻去食。係啊，翻歸啦。翻去食啲飯好啊，翻。按翻以前個折扣8折俾你啊！哦，好。OK， 翻去啦，唔理嘅嚇。得啦，唔使驚啦，翻歸啦。